Sophia 經社工轉介，20歲嗰陣時入住播道兒童之家青年家舍。嗰陣時嘅佢好容易疲倦，原來工作過勞，工時長，工資又少，又被拖欠工資。導師 Stephanie 睇到咁嘅情況好唔妥，介紹佢做其他嘅工作。佢表現好好，仲升職加薪添。多謝真係咁多位導師或者舍友嘅支持，令到我可以重新咁樣轉去第二個重新嘅人生。佢個病就嚟得好突然，咁所以佢本身一直拎開嘅援助就 support 唔到佢呢個情況，所以嗰陣時頭半年其實我哋係要即係自己親力親為啦，甚至係要自己去俾錢去應付等等嘅。見到神有祝福係，就喺呢段時間咧入邊係即係非常之唔開心嘅，但係仍然都係感恩嘅，就係即係神咧賜到一個真係好好嘅先生俾我啦，就係 Gary 啦。咁即係唔單止去同我身體力行啦，大家一齊即係出錢出力啦。另外就係透過佢即係會咗一啲即係神嘅話語啊，或者一啲嘅鼓勵啊，去話翻俾我知，即係令到我可以撐過呢即係咁唔開心嘅呢一半年咁樣。其實呢10幾年嚟，我覺得即係Gary 佢係好幫助到我去唔偏離呢個正道嘅。自己因為由細到大個經歷就叫比較即係唔同啲啦，亦都比較坎坷嘅。所以好神奇嘅係神都好祝福我嘅，即係無論我個人生係點樣啦，去轉換唔同嘅環境又好，甚至去到我依家去返每一份工都好咧，其實你係會見到即係神去透過唔同嘅人去帶領我，即係可能嚟緊Gary 去轉工啊，或者係我啲工作上嘅新嘅挑戰啊，咁其實都好見到神嘅祝福咁樣啦。歡欣心裏感謝神，歌唱歸於聖父讚頌，你賜下慈愛獨生的愛子，歡欣心裏感謝神，歌唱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。